好，Hello，二條頭仔，大家嚟到今個禮拜咧07嘅呢一堂啦。咁我哋今日咧會學嘅一個關於時間嘅加減數，OK， 時間嘅加減數。嗱，咁我上個禮拜教過時間啦，咁一陣間轉頭同大家快溫一次書先。好啦，咁但係講書之前咧，我哋就不如去睇一睇今日嘅趣味題目先啦。OK， 好啦，咁啊睇一睇題目講咩咯噃。好啦，從前有隻蝸牛咧咁樣，咁咧佢喺一個井入面，我唔知點解跌咗落去啦。日頭咧佢會向上爬2米，夜晚跌翻落嚟。好。日頭又向上爬2米，夜晚又跌翻落嚟。咁我問你啦，喂，要幾多日先至爬到出去咧？咁樣嗱，咁你可能會諗喎，喂，我向上爬2，向下爬1，咁即係每日爬到1啦。咁我5米咪即係5日咯，係咪？5個1啊嘛，咁咪5米咯。好啦，嗱，正常嚟講應該係咁樣去諗嘅，係咪？咁我哋睇一睇實際嘅情況咧，其實又唔使5日喎。點解你諗下啦噃？好啦，首先蝸牛咧，佢第一日會發生咩情況咧？佢會向上爬2米啊嘛，係咪？然後跌翻落去1呢個位置嗰度，係啦。咁呢個係第一日嘅情況。好啦，然後第二日開始咧，佢就會從呢一個嘅位置出發，佢會向上爬2米，然後又即係去到3米嘅呢個位置啦，然後又跌翻落跌翻1米，即係去翻2米嘅呢個位置。好啦，再嚟第3日嘅情況咧，就係佢又向上爬2米，即係去到4米嘅位置。咁然後又跌翻嚟 ，OK， 去到3米。好啦，呢個係第3日啦。好，去到第4日，呢個係最特別嘅地方啦。佢由3米嘅呢個位置出發，咁而家佢向上爬2米嘅時候，其實佢已經爬咗出個井嗰度啦嘛，係咪啊？所以佢唔會跌翻落個井嗰度咯。咁所以，原來佢最尾嗰日有少少嘅巧妙個噃。實際咧，我原來淨係需要4日嘅啫。咁呢個咧，你就要小心啦。OK， 咁第二條咧，我哋又試一試諗啦噃。好，咁今次我俾你撳停條片咧，你試下自己諗一諗個答案會係咩先。好啦，咁我哋今次咁樣嚟諗啦。嗱，第一日咧，佢向上爬3，然後跌翻落1啦，跌翻1米啦。咁需要佢會喺2米嘅位置啦。好，第二日啦，佢又會向上爬3，即係去到5米啦，又跌翻1米，去到4米嘅位置。好，第3日佢喺4米呢度向上爬3米嘅時候，已經超過咗6米啦噃，所以其實第3日咧就已經出到去啦噃。好啦，所以今日就小心啦 ，OK， 唔好係咁跌翻落個井嗰度啦。好啦，我哋去到今日嘅新課題就係關於時間啦。嗱，今日咧我哋會比較難少少嘅，就係講緊一個時間嘅計算，我哋會學緊一個時間嘅加法或者減法。嗱，快手同大家去溫多次上個禮拜講嘅嘢先啦。嗱，上個禮拜就同大家講過時同埋分啦。大家最要去記得嘅咧，就係時同埋分嘅關係。1個小時咧就60分鐘，倒翻轉嚟講咧，60分鐘就係1個小時。咁呢樣嘢咧係需要幫我記咗佢噶，因為轉頭計數嘅時候咧，我哋都有機會咧會去做到呢一樣嘢嘅，會關事嘅。好啦，我哋直接去睇下今日嘅時間計算咧，會係點樣去做咯噃。轉頭唔記得嘅時候咧，可以去嘗試睇翻第2版咁樣。好啦，我咧先去咗第3版先。我哋嚟個簡單嘅時間加減先。嗱，逢親去到做時間嘅加法或者減法嘅時候咧，好啦，逢親去做一個時間加法嘅時候咧，我哋要畫一個嘅十字嘅 ，OK， 好似咁樣，我哋有個十字啦，俾翻個時同埋分佢咁樣去做啦 ，OK。好啦，咁接下嚟咧，我哋點樣去做咧？我哋只係將啱嘅嘢咧放翻喺啱嘅位置上面。你見到1時、2時咧，我哋會放喺時嗰邊；30分同埋10分咧會放喺分嗰邊嘅。咁我哋咁樣去做啦。好，首先1時、2時咧 ，OK， 我哋試下先。1時咧，我哋會寫去1呢度，寫去時呢度。好啦，然後咧30分咧，我哋就寫翻喺隔離30分，得唔得？好啦，中間有個加號就寫翻個加號先啦。再嚟一波2時，我哋就寫翻個2喺度啦。然後10分，我哋就寫翻喺個分嘅位置上面。我哋會咁樣去做先。好啦，然後就可以做翻個計數咯噃。計數過程咧，其實同普通嘅加減法一樣咁樣計啫。0加0就會係0啦，3加1就會係4，然後1加2就會係3。所以呢度答案咧就係3時40分咁樣。
好啦，咁所以咧喺計呢個時間嘅過程就唔係好難嘅，最緊要咧就係你要學識點樣將呢一啲時同埋分咧寫翻喺啱嘅位置上面。我哋望多條啦，我哋望條減法嘅例子，望一望第3條啦，又係照舊啦。咁呢度我哋有個十字時分啦，我哋就會將個答案將個時間咧寫翻喺個直式嗰度先。好啦，咁而家咧呢度會係10時啦，咁啊就寫翻10時啦。然後30分就寫翻個分喺上面啦。好，然後減就寫翻減啦，跟住就會係1時10分咁樣啦。OK， 咁啊寫翻落去，然後就可以做翻個計數啦。亦都係喺計數嘅過程入面咧，咁我哋就照計嘅啫。0減0就係0，3減1就會係2啦，10減1就係9。咁所以呢個答案咧就係9時20分。好，咁去到呢度咧，應該都唔係好難嘅。咁啊，呢一版咧就會交俾大家去做啦噃。好啦，接下嚟咧就會開始會難少少啦。我哋咧就會係有一個時間嘅加減法嘅加難嘅版本咯噃。嗱，咁我哋先去咗一個時間嘅加法先。咁其實都係好似頭先咁去做嘅啫。嗱，譬如話而家我哋為8時55分加3時26分，咁我照寫咗先啦。8時55分加3時嘅26分。OK， 我哋會係咁樣去寫一條直式，然後咧我哋可以正常地去做一個嘅計數啦。5加6我哋為11， 5加2加1會係8。好啦，然後咧我哋計埋時嘅部分先，我哋會8加3等於11啦。好啦，咁計完個答案咯喎，喂11時81分咯，係咪？嗱，唔得嘅，你要幫我記出樣嘢啦。上次我哋咪學過個鐘嘅，如果一去到55啦，翻去60嘅時候，咪會變咗做0嘅，係咪？你回憶下上個禮拜講過嘅嘢。好啦，咁所以原來咧，我哋最多只會去到59分嘅啫，一去到60就會變翻做0，所以更加唔會超過咗60分啦，唔會有81分啦。咁點算好咧？嗱，記住啦，逢親到咗60嘅時候咧。呢度個分鐘到咗60嘅時候咧，我第一樣嘢要做，我哋咧就要做一個嘅時間進位啦。點樣做咧？我哋會拎走60分鐘先，因為唔會咁大噶嘛。咁嗰60分鐘拎咗去邊度咧？我將佢變咗做1個鐘頭，所以咧我哋叫做加1減60。好啦，而家嘅答案咧就會係呢度就係21分啦，隔離咧就係12，所以答案咧就會係12時21分咯噃。好啦，我哋可以一齊去做多一條嘅例子嘅，譬如話咧，我哋望一望個第3條，我哋做第3條。好啦，首先我哋將個時間寫咗先啦，我哋係3時40分。好，繼續啦，咁我哋咧就會係加翻1時55分啦。咁我哋咧做翻個計數先啦。好，咁呢度0加5咧會係5啦，4加5咧會係9啦。咁啊，隔離3加1會係4。嗱，同上面一樣啦。記住，如果呢度見到分鐘到咗60嘅時候咧，咁我哋就要做多少少嘢嘅。我哋要做翻個加1減60嘅動作，加1減60。我哋要咁樣去做啦。好啦，然後咧計翻個答案咯噃。呢度5減0會係5。9減6會係3啦，咁隔離4加會係5，咁所以最終嘅答案咧就會係5時35分咁樣啦。咁呢個咧就係叫做時間嘅進位啦。OK， 好，然後咧我哋去到下一版減法啦。OK， 咁啊去下一版之前，咁你就自己幫我做咗呢版先咯噃。OK， 咁啊有需要自己撳停條片啦。OK， 好啦，咁然後我哋就會去到下版啦，時間嘅減法。好啦，嗱，去到時間減法咧會難好多噶啦，咁呢個位咧就大家要去小心啦。嗱，轉頭咧，我哋有機會咧會去做到借位嘅借位，咁你話喂唔係啊，我識佢咯咁樣。嗱，不過咧，關於借位咧有2種借位嘅，其實喺時間嘅減法入面，一種咧我叫做時間嘅借位，啊咁你唔使抄，你望一望就 OK 啦。一種咧叫做時間借位，咁我轉頭會講嘅，幾時叫做時間借位咧咁樣。另一種咧叫做一般嘅借位啦，我會咁樣講，即係我哋平常計數都會做到嘅借位嚟㗎。咁我會分咗做呢2種嘅借位嘅。咁唔同嘅情況下咧，我哋有機會做到唔同嘅借位。咁我哋舉個例子啦。OK， 我哋先睇咗第1條呢個題目先啦。好啦，咁我照舊我寫咗個時間落去先啦。我哋會係8時15分減3時20分。好啦，逢親去做減法之前咧，你嘅第一件事係你唔該幫我望清楚呢一個嘅位置先。好啦，望嚟做咩咧？你要確保，喂呢個分鐘咧
成個數啊，唔係淨係睇個5，係15咁樣睇。呢個數咧係需要大過20㗎，得唔得？佢要大過佢。咁當然15大唔大得過20啊？咁梗係唔得啦，係咪？所以而家我就要做一樣嘢咧，就叫做時間借位啦。好，時間借位點樣去做嘅咧？兩件事。第一，左手邊佢會減走1，即係變咗做7。另一邊咧就會多咗60。咁我會建議咧，你隔離開條直式仔去計一計先。我會多咗60，得唔得？好啦，咁5加0會係5啦，1加6會係7啦，所以而家呢一個咧就會變咗做75，得唔得？好啦，做完個時間借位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好似之前咁樣去計數咯噃。咁咪就計啦，5減0咁夠減噶嘛，7減2夠減喎，咁咪正常咁計咯。5減0係5，7減2會係5，隔離7減3會係4，所以答案咧就係4時55分啦噃。好，我哋再望多一條嘅例子啊嚇。好啦，而家咧我哋睇一睇第3條呢度先。首先又係咧，我哋寫好咗條直式先，我哋會係7時25分減3時36分。好，又問多大家一次先。我哋去做時間借位做時間計減法之前，我哋要睇咗咩先咧？睇咗個分鐘夠唔夠減啊嘛，係咪？我哋要望一望25，喂，25夠唔夠減36咧？應該係唔夠減噶嘛，所以我哋又要去咗一個嘅時間借位啦。又嚟一次，首先左邊少咗1啦，即係變咗做6啦。右邊我哋會加60嘅，咁我開條直式仔計計咧，25加60咧，5加0係5啦，2加6係8啦，應該會係85嚟嘅。OK， 做好嗰個時間借位咧，就可以去做計數噶啦。咁而家咧，我哋為85減36啦，咁啊計數咯噃。問題嚟啦，5減6唔夠減噶嘛，咁我哋要借位啦。但係你要小心啦，而家做嘅借位咧就唔再係問小時借啦，係做緊一個一般嘅借位啫。咁我哋點樣做一般借位㗎？呢個變成15，查走隔離啊嘛。咁所以呢個就係15，隔離變咗做7啦。15減6就會係9，呢度7減3就會係4。好，左手邊6減3會係3，所以最終嘅答案咧就會係3時49分咯噃。嗱，大致上就會係咁樣去做啦。嗱，咁轉頭咧，你可以自己幫我做埋第2同埋第4條先。咁你就記得搞清楚，喂，時間借位同埋一般借位嘅分別。一開頭你就要諗清楚，究竟需唔需要做時間借位先啦。嗱，最尾去到第6版咧，就會係重溫啦。咁啊，早幾堂有教過噶啦。咁我咧都會教大家去做多次咧，點樣去做呢啲嘅題目嘅。好，嗱，先嚟咧，我哋做翻個減法啦。減法第一條227減63。嗱，去做減法之前咧，我會非常建議大家咧做好晒借位再開始計數。即係譬如你見到2減6唔夠減噶嘛，咁我哋就寫咗做12問隔離借位先，然後再開始計數。7減3會係4，12減6會係6，剩翻1減冇嘢會係1。呢度答案咧就會係164咯噃。好啦，咁呢個位置就唔多同大家講啦。咁然後咧講埋個文字題，呢度咧我哋牽涉到比字句嘅，咁所以咧同大家去講多少少關於比字句嘅部分咯噃。嗱，記住逢親比字句咧有樣嘢就要做圈間子。點解啊？因為如果你見到多咁咪加咯，少就減，你就會錯噶。你係要諗清楚究竟邊樣嘢多邊樣嘢少。我哋一齊做好個圈間子啊！呢度間低比，圈低少，指翻比字嘅前面。咁你見到啦，涼鞋係少啲，波鞋係多啲，即係話如果揾涼鞋咪做減咯，揾波鞋咪做加咯。咁你諗下，而家係揾緊咩啊？揾緊波鞋嘛，所以我哋會係526加翻134，條式會係咁寫。我哋睇埋第3條啊。花店有289支黃玫瑰，紅玫瑰比黃玫瑰少134支。咁問你花店有玫瑰幾多支咧？好嗱，今次呢一條咧其實係難難地嘅。首先佢問緊共有玫瑰幾多支？咁我想問有咩嘅玫瑰喺呢度？有黃玫瑰係咪？仲有咧紅玫瑰，即係話咧兩樣嘢我都要嘅咯噃。好啦，咁所以呢一度咧，我哋需要揾到黃玫瑰同埋紅玫瑰有幾多啦？咁啊，首先黃玫瑰咧，其實題目都講咗俾你聽㗎啦，就會有咁多啦，289。咁我喺度寫一寫啦，黃玫瑰就會有289支啦。咁我哋爭個紅玫瑰嘅，咁我哋咧一齊揾埋個紅玫瑰先咯噃。
嗱，咁呢度我哋點樣揾呢？又係做翻好個圈間字先，間低比圈低小指翻比字嘅前面。你見到紅玫瑰係少啲嘅 ，OK 係咪？即係揾紅玫瑰嘅時候就會做翻個減法啦。我哋就用翻個289減翻134，呢一個咧就代表住紅玫瑰啦。好，而最尾呢個部分咧，我問緊共有玫瑰啊嘛，咁呢兩件事咧就要加翻埋一齊。書條式咧就289加翻289減134，就會係咁樣做咯噃。嗱，咁啊，以上就係今個禮拜嘅內容啦。咁啊，臨拉尾同大家溫多次今日講過嘅嘢啦。嗱，重點就在於個時間嘅加減數。咁啊，第一件事記得擺翻好個時同埋分先啦。再嚟去到時間加法就記得個分鐘唔可以大過60嘅，大過60就要進位啦。至於減法嘅時候咧，就要分翻清楚，我哋有兩種嘅借位嘅，一種咧係一般嘅借位，一種咧係時間嘅借位，咁你就要諗清楚幾時做呢一種啦噃。OK，咁啊大致上就係咁啦，可以落堂啦。